我哋今日介紹一下揾嘢食焗湯係點樣做嘅喎。首先我哋拆咗個包裝盒先，裏邊有湯料同埋一個落木雜嘅養生包。首先我哋拆啲湯料先啦，拆咗落去一個碗度，或者可以一個杯度都得嘅。跟住準備一壺好熱嘅熱水，100度嘅熱水。準備一個大約500毫升嘅暖壺。我哋首先暖一暖個壺先，用啲熱水暖一暖佢。扭埋個蓋，搖一搖佢，暖一暖個壺。跟住咧就攞嗰啲熱水嚟沖一沖嗰啲料，令到啲料咧都會有一個溫度，咁焗嘅時候就更加勻循啦。暖咗啲料之後，我哋隔咗啲水去啦。呢個時候就拆咗個養生包，擺咗落個暖壺度，跟住將頭先熱咗嘅料擺埋落去，再倒好滾嘅100度熱水落去，倒到滿之後，冚埋個蓋，搖一下，等4個鐘就飲得啦。